大家好，今日介紹嘅呢條唔係糖嚟嘅，雖然佢睇落有啲似糖嘅顏色，但係咧佢係碧璽嚟嘅，係彩嘅碧璽。咁佢咧嘅硬度比較硬淨嘅，咁可以達到9級嘅，咁所以咧佢喺水晶界入邊啦，即係我哋認知嘅半寶石類入邊咧，其實佢係寶石級嘅水晶嚟噶啦，已經叫做係啦。咁咧佢唔同顏色咧都會有唔同嘅功效嘅，係啦。咁粉碧璽啦，咁有少少粉嘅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咧粉碧璽就係可以增強一啲女性魅力啦、愛情運啊、人緣啊咁樣嘅。紅色都係嘅，可以幫你吸正姻緣嘅，係啦。黃啊、綠啊呢啲咧，其實佢係可以幫你吸一啲事業運啦、財運啦咁樣嘅，係啦。咁藍嘅就係可以幫你平衡下一啲情緒啦，同埋一啲溝通嘅能力。所以咧，彩碧璽入邊咧都係功效比較齊全嘅一種。咁咧，碧璽同埋咧，因為佢有微電流嘅，你身上嘅溫度咧，如果產生熱嘅話咧，佢可以幫你帶動一啲血液循環嘅，係啦，可以促進下一啲嘅細胞啦、新陳代謝啊咁樣嘅，同埋佢仲有一個好處嘅，就係可以幫你沖散一啲抑鬱，係啦，減少下啲負能量咁樣嘅。嗱，好，我哋又睇下佢幾多 mm 先。呢條嘅綠碧璽好靚，8mm 到啦，咁佢呢啲係啦，8mm 啱啱好啦，呢粒。好啦，試埋雙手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嗱，呢隻色係咪好靚咧？大家雙手。超級靚，所以呢條咧已經叫做一條唔錯嘅碧璽噶啦，因為咧要有嘅顏色有晒啦，清嘅都唔算太濁噶啦，呢度係啦，見到啦，雜質比較少嘅，所以呢條碧璽嚟講已經叫幾靚噶啦 ，OK 噶啦，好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可以幫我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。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